嗱，咁點解無啦啦會俾人睇到全身赤裸咧？嗰陣時咧，因為我哋屋苑隔離嗰個體育館啦，叫做就免費沖涼嘅，咁但6點之後就冇得沖，咁我好遲先去到，我諗應該5點10先去到，跟住我去到就換衫啊嗰啲冇睇時間，跟住就又搞咗大輪啦。應該6點佢就揾咗個人入嚟，因為你都要鎖門啊嗰啲嘢噶嘛，跟住有個肥女人就敲門啦，跟住我心諗大鑊啦，全身都即係咩冇着咁就有人入嚟，跟住嗰個肥女人一入到嚟咧就係話冇得再沖啦，叫我換衫嗰啲，咁佢當時嘅反應咧仲唔係即刻走，仲喺度原地打轉咗幾個圈，喺度行嚟行去先肯走，跟住我即刻心諗嚇 what the fuck，跟住令我最嬲嘅咧都唔係呢一點。而係原來佢出面係有個男職員，我換完衫嘅時候見到，跟住仲同嗰個女嘅肥婆，即係見到全身赤裸嘅肥婆喺度又講又笑。咁其實基本上咧發生咗呢單嘢咧，我係永遠都唔會再去呢間體育館。